嗱，你呢？見特別嗰陣呢，一啲 eye contact 都冇喎。咁樣嚟講呢，我一定唔會考慮你啊。咁第二件事呢，就係你成日喺商場 hea 喎，好似前言不對後語咁，我又唔覺得你會好積極做嘢喎。嗱，咁啦，我建議你呢，就參加耶和華見證人嘅傳道訓練班。佢哋呢就會教你咩叫 eye contact 啦，又要教你點樣去積極咁傳道咯噃。嗱，咁你不如去試下啦吓，機會係要自己爭取噶。好啦，等我試下咯，你都可以試下咯。